跑得去邊啫？四哥，我咪企喺度等你咯。上次唔好意思啊，我燒晒你成身啲毛，搞到你要紋眉同埋戴假髮，我都好後悔。算啦，我成家人都打你老豆工，況且我而家都好有型啊！你個冚家鏟就的確係眉清目秀啊！呢下真係吹你唔脹啊！真係。嚟整粒朱古力先。四哥，我真係受唔起啊！呢啲瀉藥食得少咩？哇！你醒目成咁樣樣，咁冇計啦，走啊！你大少就咁就算啦。冇辦法嘅，你睇個樣咁醒目，玩佢唔起嘅而家。以為我唔見兩嚿水喎，會唔會俾人偷咗啊？哦，咁報警逐個搜身啊！啲冧巴我抄低晒㗎啦。醒目仔，張銀紙好冇味啊？都係瀉藥做嘅，入口即溶，5秒見效。中計啦啩！好哋，我屙到一半先。